其實是真的隨時可以發生，隨時會出現，而且是避免不到的。除了做運動啦，即係除咗身體健康，但是很多時係其實挺無奈的，我覺得。其實公公係好久之前已經即係好多年之前中過風，咁中咗風之後佢就行路好唔方便啦，即係所以就搬咗嚟同我哋一起住。咁之後其實細細個嘅時候都唔係太了解啦，但係知道公公要行路慢咗啊，跟住之後又要攞住好多嘅即支撐嘅嘢。咁的確因為身體越嚟越唔好咧，都會越嚟越差嘅，因為出出入入咧的確要多咗付出付入嘅。咁去到後來都由拐杖唔得到，差唔多要開始要坐輪椅啦。咁就一路都要。即係我都要多了很多的關心和照顧，因為始終很多是他自己做不到，所以就我未得要翻工，咁嗰陣時細個都會多了時間在屋企同公公一起。其實明明知道中風就是會突然之間一下咁樣就嚟到啦，咁所以不是中風嗰一下最恐怖，其實是之後真的會你會睇住佢要多了很多關心，要多很多的照顧。所以身邊的人的支持和幫忙是一定是少不了的。希望大家真的要多些了解，而且始終都是防患於未然，真的要去好好地做運動啊，要去吃好一點啊。而其實有時候不是吃得多些健康的東西，而是可能吃少一些不健康的東西，又或者是做一兩即一個一日每日可以做到15至20分鐘開始的運動，跟住就慢慢慢慢可以加上去，咁亦都可以帶埋你身邊的朋友即係同埋家人一起去做，咁其實係都係一個習慣咯。咁等同其實中咗風之後，大家又要改變一個習慣，咁點解唔喺中風之前去改變一下，令到你自己嘅生活更加健康，改一個好嘅習慣，而唔好等到嚟到嘅時候先至去改變做一個壞嘅習慣。我是歐海純，預防中風要及時，同心同行愛扶持，請支持同仁關愛防中風。